腰痛到不得了嘅時候，慢慢步係會自然好多嘅呢啲位。食乜嘢啊？午餐啊？大家你見到我坐出嚟，講少一句，佢哋就冇做啦，冇搬地氈啦，冇清潔啦。今日主要都係 tune 下全身啦，買一條新嘅褲，都係一個 normal 嘅鍛鍊，就係咁啦。終於入到嚟啦，咁我開始練習啦，進入去碼住穩定呢一個再靚啲，你見到啊，真係靚好多。就算我着淺色咧，都唔會好似以前咁樣跌咗落嚟啦，係成個盤推返上嚟，連接埋我條腰。係時候條腰痛到不得了嘅時候，終於發覺佢有位走，可以上到嚟，有啲成績啦。要諗一套啱我用同你過往咁多經歷，要諗一套係你自己嘅咧，所以其實我就會覺得真係幾難咯，但係 anyway 會有啲答案俾我自己咧，咁我就可以慢慢去練開心㗎，就好似一啲發明一啲嘢咁，有啲成果嗰種感覺。好啦，要喐得翻，你個柔軟度又會少啲㗎。而家會好鬆，我覺得，因為你睇咧就係你個 hip， 哇，因為喐多咗，拉高佢，都會自然啲，慢慢步向會自然好多嘅呢啲位。唉，其實都差唔多，而家2點45分，因為佢遲咗交俾補翻時間俾我啦。開始又係有啲攰啦，咁應該過一個尖沙咀，想過去 Market Place 嗰度買嗰啲沙尖沙，因為嗰度都好食，咁我仲可以去埋馬沙馬，我中意食嗰個橋頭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其實我未係好攰，不過又係嗰句都唔想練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咧今日第46次喺呢度完結啦，咁47次再見大家。